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Yanny。10月份啦，大家一齊嚟睇下英國 PV promotion 有咩禮物送啊！嗱，120 PV 咧就會送呢一支 Eucalyptus globulus， 即係尤加利精油啦。尤加利精油咧，佢一諗起尤加利精油咧，通常啲人就會諗好清新啦，嗰陣味好舒服啦，所以咧啲人好中意喺屋企度擴香嘅，因為有一種葉嘅尤加利葉嗰個清新香味喺度嘅。咁另外咧，尤加利精油咧，其實佢好強喺呼吸道處理佢啲症狀嘅。咁例如譬如傷風啦、流鼻水嗰啲啦，咁咧同埋因為佢有一個咧溶解黏液嗰個功效嘅，咁所以咧佢對於收鼻水啊嗰啲咧都好有功效嘅。嗱，用法咧就係咧，我哋首先可以擺少少V6 啦嗰啲植物底油喺個掌心，然後再滴精油落去。拍一拍佢，然後咧就可以搽啦。嗰個上呼吸道就係呢一個位啦。咁我哋咧就係搽下心口啊，呢啲啊聞到嘅地方就得噶咯喎。咁另外咧，佢咧對於一啲咧風濕關節炎啊，舒緩啲肌肉酸痛咧都好好喎呢一支。咁就係又係搽咗啲 V6 底油啦，落咗落去啦，然後加咗精油就攞嚟搽一啲痛嘅位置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去沙巴旅行咧，嗰陣時好多蚊㗎。咁咧當地嗰啲原住嗰啲工作人員啊，因為我嗰次行一個森林，咁咧好多蚊啦。咁佢咧就教我哋咧，就用唔係用嗰香茅，佢係教我哋用尤加利去驅蚊咯。佢話係佢哋全部人都係咁樣用嘅。咁好啦，190 PV 咧就係送佢啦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杜察嘅洗手泡沫。咁呢一個有咩好處咧？因為咧其實杜察嘅呢個洗手泡沫咧，佢加入咗Fief 嘅精油啦、杜察精油啦，仲有檸檬啊、香橙啦。咁佢嗰陣味咧會好清好嗰種感味係好香嘅佢嗰陣味。咁同埋咧，因為佢係一個泡沫嚟嘅，咁所以咧佢泡沫變咗咧佢好溫柔啦，啲泡又好細。好幼細啦，咁所以對我哋嘅皮膚咧係好溫柔咁樣對佢哋嘅。咁另外咧之後咧就250 PV 咧就會送呢支啦 Energy。咁呢一支精油咧就係一支複方油嚟嘅。咁複方油咧即係裏邊咧有好多種唔同嘅精油啦。咁佢呢一支精油咧，佢喺我哋身體方面用嘅時候咧，佢可以幫我哋增強抵抗力、增強免疫力嘅。咁用法嘅時候，如果增強免疫力咧，我最中意咧就攞嚟搽腳底啦。咁加少少 V6 就攞嚟搽腳底啦。咁你就咁搽都得嘅，不過我隻腳咁大隻咧推唔開嘅，咁所以我就唔想佢咧太集中喺一個位置，咁所以我就加少少底油咁，然後攞嚟搽啦。咁另外咧呢一支精油咧，其實係可以幫我哋咧提高一啲警覺性嘅，同埋咧喺一個好攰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就可以搽下去啦，咁你可以恢復翻一啲活力嘅，同埋提升一啲能量嘅，咁所以呢個 energy 啦。咁然後咧就去到300 PV 咧就會送個 Dew Drop 嘅 diffuser 啦。咁另外咧佢仲會送一樣咧好好嘅嘢，咁咧佢就係送呢支精油啦。呢支 Marjoram 呢支咧就係甜馬鬱蘭精油。Marjoram 咧如果用開Raindrop 嘅朋友咧，對佢咧就會好熟悉㗎啦。咁 Raindrop 咧佢係唔記得第幾支啦。咁咧我哋都會用佢啦。咁但係咧其實 Raindrop 咧其實 Marjoram 咧佢另外咧對應一啲肌肉酸痛係好好嘅喎，尤其係運動完之後嗰啲酸痛咧，咁你就可以攞嚟搽啦。咁運動之前嘅搽咩咧？就搽 rosemary 啦。咁同埋咧 Marjoram 咧佢係可以幫我哋放鬆個氣管㗎。嗱，而家秋天啦，天氣開始凍啦，咁咧有時都會氣管有啲敏感嘅，咁所以我哋可以咧多啲喺屋企擴香啊，咁咧擴香呢支精油都好好嘅喎。嗱，另外咧教你一個點樣去可以咧放鬆氣管嘅方法去用啦。就係咧，你整一盆熱水，就滴幾滴精油落去，滴2滴到啦，然後揾條毛巾笠住自己，然後烏個頭埋去就吸咯。咁一啲蒸氣咧就會連埋嗰個一啲暖嘅蒸氣啦，連埋啲精油咧，咁你就會吸入咗去，咁就會可以舒緩到佢氣管嘅喎。
嗱，呢支精油咧，除咗以上咁多種功效之外，仲有一種好勁嘅，就係佢好好瞓嘅。咁咧如果要瞓覺佢咧可以加埋甜橙精油，你攞嚟擴香咧，呢一個咧係一個甜睡寶寶嚟嘅。嗱，去到450 PV 咧，就會送呢一支咧Magnify Your Purpose。咁呢一支咧就係咧可以幫我哋咧令到我哋個頭腦更加清晰啦，提升我哋創意啦、專注力啦，令到我哋可以更加去實踐一啲我哋諗得到有一啲定咗一啲目標嘅。咁呢一支嗱，而家咧就10月份啦，咁嚟緊我哋咧就可以 plan 一 plan 我哋2026年有啲咩大計，咁一路用住呢支精油就幫我哋一齊去實踐呢個大計啦。嗱，今日嘅分享去到呢一度先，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，留言俾我，會盡快覆返你。拜拜。